大家早晨啊！今日咧係我哋 Day 5嘅崇拜，我哋咧首先就會有 Miss P 同埋兩位同學仔咧帶領我哋嘅敬拜，然後咧就會有牧師去分享佢哋嘅信息，希望大家享受今日嘅崇拜啦！各位同學早晨，今日咧見唔見到我隔離咧有兩個中五嘅同學？咁咧今日咧我哋會用一首歌叫做《醫治這地》，一陣間咧佢哋咧就會有一啲嘅分享，同埋佢哋會帶住我哋去學呢首歌嘅《醫治這地》。主耶稣，求你
你覺得自己即係喺呢件事上邊有啲咩份咧？我覺得其實好開心嘅，即係首先啦，我個朋友竟然咁犀利啦，唱咗首歌啦，咁仲要幾好聽嘅喎。咁但係我覺得即係神想，即係當我祈禱嘅時候，我都即係聽呢首歌嗰陣時，其實我都知道我哋好想神醫治呢個地方，好想呢個疫情快啲離開啦。但係我哋唔係淨係求咯，因為全地都做都需要歸翻向神，咁神就會聽我哋祈禱咯。所以我就好有感動咁樣就同佢講啦。咁我好感恩，即係神可以重新即係透過我話俾Hannah聽，即係有咩可以更加改進咯。其實咧呢首歌咧，你頭先咧見到咧有啲英文，嗰啲唔係翻譯嚟嘅，其實嗰啲咧係英文嘅歌詞，唔係我寫㗎，係 Esther 寫嘅。咁我咧收到佢哋即係嘅作品啦，其實我好開心，跟住即刻咧就同咗我即係平時有教科音樂嗰啲好朋友咧去分享。我好開心嘅係原來。即係當我見到我嘅學生，佢哋可以因為喺即係神裏邊有啲感動，跟住咧佢哋能夠咧去作咗呢啲嘅歌，唔係講緊咧佢哋有幾多才能，唔係講緊佢哋你有幾多分，其實咧佢頭先都講佢你係唔好啊，但係反而原來神要用我哋嘅時候咧，原來喺廁所都可以聽到神嘅聲音。唔知你仲記唔記得我哋之前有套音樂劇咧？叫約啦，咁你可以咧去 YouTube 睇翻。當時咧我哋寫個劇本嘅時候，有一個情景就係一個扮演校長嘅一個演員，咁嗰個演員係你哋而家阿 Sir 啦。咁佢喺度廁所裏邊咧就聽到神嘅聲音，於是咧個劇情就發展落去。原來咧神要我哋去經歷佢咧，佢會用好多唔同嘅方法，佢咧會叫好多基督徒咧都會，即係如果神想呢 group 嘅基督徒一齊去完成神要我哋做嘅嘢嘅時候咧，原來呢啲基督徒咧就會分別去聽到神嘅一啲聲音，但係呢啲嘢咧又係一致嘅喎，又會係 synchronize 嘅喎，所以咧萬事互相效力，叫愛神嘅人得益處。呢首歌咧係一首有盼望嘅詩歌。正如我上次所講，我好想呢個音樂室咧有翻你哋，我哋盼望神佢真係醫治呢個地方嘅神，因為我哋相信神唔會要我哋一路去，即係喺嗰個黑暗裏邊，佢會帶我哋去行出呢個黑暗。但係好似 Esther 所講，我哋咧要回轉去神，要去定睛望翻神。其實神要我哋做啲咩呢？神要我哋點樣去遵守佢嘅命令，點樣去愛人，點樣去將神咧呢一個咁好嘅信息咧，我哋去同我哋身邊嘅人分享咧。好想我哋咧再次唱呢首歌嘅 chorus 嘅時候咧，非華語嘅同學，我知你哋有好多人咧，可能你哋齋計緊，我哋咧好感動啊，因為見到咧你哋為住信仰嘅緣故你哋咧真係去克己，你哋去自己好多嘢咧，你哋都會即係乖啲啦。我哋都好想咧去祝福，因為咧神真係一個好愛我哋嘅神。如果咧非華語嘅同學，你哋好想咧同我哋一齊唱咧，你就可以唱英文喎，因為咧英文嘅歌詞咧已經喺度。So
可能有好多嘅人咧，佢哋面對緊工作嘅壓力，因為咧經濟真係唔好。但係當我哋喺地上，我哋揾唔到平安，我哋揾唔到盼望嘅時候，主，我哋多謝你，因為你就話俾我哋聽，你就係信，你就係望，你就係愛。主，我哋多謝你，因為咧原來你使用人咧，你唔會淨係去睇嗰個人嗰個本身嘅才能，佢有幾叻，或者佢係咪一個大人。主啊，即係小孩子咧，你都要去即係好好去祝福佢哋去使用。主啊，你叫到咧 Hannah 同埋 Esther 咧，佢哋呢兩個姊妹咧，佢哋一齊喺呢個感動裏邊咧，佢哋就作咗呢首歌。主啊，我哋願意咧呢一份嘅獻上俾神嘅禮物咧，都可以咧去祝福呢個地方。我哋祝福咧家節嘅同學。主啊，即係讓我哋咧即係記得神你咧係進入咗我哋嘅生命。神咧你係曾經同我哋即係門徒經歷咗咧30幾年嘅時候，同人經歷咗30幾年嘅時候，主啊，即係你經歷過痛經歷過死，但係咧你就係復活嘅神。主啊，你知道我哋咧有擔心，你知我哋咧有困苦，但係神咧你嘅信實話俾我哋聽，你係聽禱告嘅神。主，我哋仰望你，因為我哋相信有一日我哋終會咧可以除低嘅口罩，我哋咧可以重回我哋生活嘅正軌，我哋咧可以再次同我哋嘅老師，再次同我哋嘅同學喺學校相見，喺呢個地方我哋一齊去學習，一齊經歷神你點樣俾我哋人與人之間嘅愛係可以係咁美好嘅。我哋禱告奉主名求。